今次嘅 trip 將會由香港飛首爾快閃2日1夜之後，再由首爾飛去東京先返香港嘅2日1夜快閃嘅首爾之旅，會同大家去行聖水洞。原來機場出市區係1蚊現金都唔使用嘅，同大家開箱就喺地鐵站上蓋200幾蚊晚嘅酒店啊！最緊要同大家分享 Olive Young 嘅退稅攻略啊！仁川機場邊一個機場貴賓室更加值得去呢？千祈咪走步啦，去片！而家飛首爾嘅廉航咧，通常都係早上5點6點鐘就會抵達仁川機場噶啦。機票價格單程約1000蚊左右，包15公斤行李。分別有呢6間航空公司，其實選擇都幾多。而機場亦都可以做到無現金直出市區嘅。然後我哋跟住水牌去到 B 一層去揾分別鐵路同埋巴士都係喺嗰一層嘅。然後我哋見到 CU 就入去睇下有冇 Climate Card 賣啦。當一切準備就緒之後，我哋就會嚟到呢個購買巴士券嘅機前，選擇中文。購買車票，揀目的地嘞喎，然後佢就有去好多唔同嘅地方啊，酒店都有嘅。譬如大家最多去嘅咧，就係呢個明洞站啦、世宗酒店啦，例如呢個 L7啦。咁咧就0729出發時間，剩翻8個座位。咁你要唔要咧？要咧確認咧。就你要幾多張啦？咁你睇翻呢個價錢啦，17000 won 一張，有2張就34000啦。選擇之後咧，其實係有 credit card 可以俾嘅。買好之後，我哋就跟住佔住呢個方向行出去搭車就係噶啦。搭鐵路嘅朋友，我哋轉去左手邊中間嗰一部分，入去就會見到 AREX 機鐵，跟住你就會見到右手邊就係 Airport Road Express 嘅，另外左手邊就係呢個 All Stop Train 啦。咁 All Stop Train 同巴士會有3倍嘅差別，咁大家睇翻自己嘅需要啦，而去選擇唔同嘅交通工具。呢個就係 All Stop Train 嗰個機啦。我哋揀翻。This is a disposable transportation card printout machine. Please select arriving station. 我會去中路3街嘅。Please select the number of tickets and press the payment button. 1 ticket. 加埋 deposit 就5950。咁佢呢度咧最正嘅地方咧就係佢可以插卡使用嘅，即係呢一個位，佢係可以用 credit card 嘅。咁你揀翻 payment。Please insert cash or card. 咁其實直到離開機場嗰一刻咧，都係旅客友好嘅，係完全唔需要使用韓元㗎。咁呢張卡咧係收咗500 won deposit 嘅，所以你歸還嘅時候咧就可以收翻500 won 咯。咁所以呢張飛去到孔德站再轉地下鐵嘅時候，去到中路3街出咗閘之後咧，就自然會見到呢個 deposit refund machine 啦。咁我哋就將呢張卡插落去啦。咁好快就可以有翻嗰個500 won 出嚟啦。咁跟住我哋再充值埋嗰張氣候同行卡 Climate Card。Climate Card 係可以買1 day、2 day、3 day、5 day、7 day 嘅 pass 嘅，佢係幾乎所有巴士同地鐵都能夠乘搭嘅，亦都包埋回程坐 All Stop Train 翻機場，咁所以係抵玩推介嚟嘅。咁如果詳情可以睇翻呢條片。出到嚟市區之後，即刻用信用卡充值 Climate Card， 變咗我成個 trip 咧都冇用過現金，唔使再煩惱充值 T-Money 嗰樣嘢啦。Please check the service fee. 咁我就有問過職員點解會有額外300 won 嘅 processing fee， 我以為我自己做錯咗啲乜嘢啦。咁其實應該係當我第2次使用之後呢，就會有出現呢一個 charge 㗎啦。大家係咪嘅呢？ Please wait until the charge is complete. Please, your credit card is being detected. Please retrieve your credit card. Charging is complete. Please take your transportation card. 咁你其實係可以無需現金直出機場，然後你去到明洞先 The 唱錢都冇 receipt 問題 machine 㗎。 has been completed. 今次為乜嘢又飛首爾呢？睇呢個畫面就知係做醫美啦。如果大家想知道詳細內容，記住睇另外一條片啊 ！Stay tuned， 訂閱我 channel， 免得錯過通知。上次去完 London Bagel Museum， 我話下次一定會再翻去揾佢㗎。我今次真係有去啦，但係已經要排隊去到9個字啦。原來往事只能回味，有啲機會只得一次㗎啦。希望佢開嚟香港啦。跟住落嚟，我哋就睇下中路3街5號出口，一出就係嘅200幾蚊晚酒店。嗱，呢個就係中路3街嘅5號出口，轉過嚟就已經見到酒店啦。好啦，咁呢間酒店就叫 Hotel Hearst 啊。咁 check in 完之後，樓下有啲 amenities 攞啦。咁我今次住嘅呢就係1101號房，咁佢一層好似有大概4間房左右嘅。
中有門玄關位，間房就係咁樣啦。咁我 book 嗰陣時咧就好彩係200幾蚊，因為遇到個 mega sale 啦。咁所以就200幾蚊買超抵啦。咁一個人絕對夠用啦。咁呢個就係廁所啦。浴缸咧，就係咁啦。係咁多，咁個露台咧，睇下先，係啦，哇，下面個景色，咁呢間就係咁啦。我就係喺直頭望到地鐵站啊，5號出口，一上嚟就係啦，我就係中路3街。好，時間冇多，停留時間太短。第一站我帶大家嚟 AK Plaza 先。上次嚟宏大冇行到 AK Plaza，而家補翻俾大家啊！呢度出名梗係 K-pop 嘅周邊咯，當然亦唔少得 Sanrio 啊動漫嘅嘢啦。旺角一旺好熱鬧嘅。行完 AK Plaza 之後，再去翻宏大主街呢兩隻公仔後邊，背後有一間好好味嘅餐廳，食材非常之新鮮。喺入邊食翻個水冷麵，真係非常之透心涼胃。之前喺呢一條片已經詳細同大家介紹過呢個餐廳，如果有興趣可以睇翻噶。點個美味午餐之後，再買翻杯2000圜，即係價值10蚊嘅 Ice Americano， 真係非常之道地又透心涼啦。多謝大家，而家好趕啊，要去聖水啊！而家幾多點啊？好似已經而家6點鐘啦，要去聖水行幾間鋪頭，係咁揾路啊！3號出口，聖水洞3號出口，一出嚟就係 Other Area 嗰條街啊。無仙沙喺下邊啊，旗艦店。嗰度有間 Keep 嘅咯，上次好似冇見到，咪仲裝修。咁上次嗰條片已經同大家詳細行過聖水洞，有興趣可以睇翻呢一條片嘅。咁喺呢一條街轉落去就已經係 House Nowhere， 都係大家最熟悉嘅 Gentle Monster 同 Artisu 啦。今次嚟 Gentle Monster 買唔到嘢，因為同我1月睇嗰啲款差唔多，跟住我哋轉戰 Musinsa Standard。跟住落嚟有一個好重要嘅資訊同大家分享，就係呢個退稅對照表啦。咁尤其係我哋去 Olivia 買嘢嘅時候，呢一個表就更加重要啦。咁左邊呢個 column 呢，就係我哋嘅購買金額，咁右邊呢個 column 呢，就係我哋可以相對應得到嘅退稅額啦。咁譬如我哋買滿75,000 won呢，我哋就知道自己係可以退稅得到5,000 won嘅。咁如果我哋咁啱買到98,000 won呢，就建議大家去加多一塊 mask 啦，咁就可以達到10萬 won 退稅，就退到7,000 won 啦。咁呢一個表可以留翻俾大家，自己可以喺呢度 cap 圖啦。咁特別方便我哋去購物 shopping 嘅時候，尤其 Olivia 啊、藥局嗰啲地方啦。
行完 Olivia 我哋就翻去酒店樓下中路三街啦，話係有生八爪魚鋪頭喎。翻嚟啊！咁中路三街最出名嘅咧就係嗰啲紅色一個個排檔啊，好多人放工都會嚟呢度食啊，非常之熱鬧㗎。好熱鬧，好熱鬧㗎！咁我喺酒店開箱埋2日1夜韓國快閃醫美之旅，究竟有啲咩收穫啦？咁就首先呢個係 EIOM mask 啦，咁之前就有喺 Flex 度見到咧，咁就話敷50至60分鐘咧就會好似成塊面啲粉刺就會抽晒出嚟，好似呢幅圖咁樣嘅喎。咁就真係好似一個黑頭貼嘅 mask 咁樣，咁啊所以買咗嚟試下。咁跟住咧就係呢個Anua 嘅 Glow Pad 啦，咁之前已經試過佢嘅Accents 啦，同埋呢個 Cream 嘅，咁就覺得幾好用。今次試埋佢個 Glow Pad 睇下係咪都咁正啊！連個 mask 都試過都係 OK 正。咁呢個咧就係sales 介紹嘅，咁啊術後咧最好就用EGF 嘅嘢啦，咁就可以幫你快速修復你嘅皮膚啊嘅狀態啦。咁我見 Olive Young 嗰度咧都有成6至12格咧，都係講緊做完醫美術後之後咧，有唔同嘅藥膏可以搽嘅，咁大家可以自己慢慢去感受一下，可以試嘅又有 tester。咁我就喺明洞嗰間Olive Young Town 嗰度買嘅，咁啊好多比價超喺度。見到獨島嘅 mask 減價啦，咁我19000 won，同埋呢個香蕉奶，同埋我呢件衫喺 X Seconds 嗰度買嘅，因為冇乜點樣帶衫。下次見啦，拜拜！我要食魚板糕啦。而家啲網友話咧，入酒店咧要用呢個紅色嘅濾鏡啊，睇下有冇啲閃下嘅嘢啊，就係嗰啲偷窺鏡頭喎。咁啊，逐一睇下喎。咁我睇過頭先睇過啦，咁就冇嘅，咁就可以放心入睡啦。跟29號酒店瞓醒之後就嚟到仁川機場 check in， 準備我東京之旅啊！呢個就係29號閘口附近嘅 Sky Hub Lounge 啦。咁呢個 Sky Hub Lounge 比起我上次去嘅 Matina Lounge 咧，就係細啲啦，嘢食冇咁多嘅。咁但係咧佢就少人啲，但係佢每一樣嘢食咧都做得好好食嘅。咁所以如果我下次再揀嘅時候咧，我可能會嚟呢個 Sky Hub Lounge。因為香港飛首爾嗰程機就係坐釜山航空1000蚊左右啦，咁喺首爾飛東京嗰一程機呢，就坐 EasterJet， 咁啊700零蚊，飛2個零鐘頭6點幾會到東京嘅。咁比較兩間航空，其實 EasterJet 係會坐得舒服啲嘅，純粹嗰啲梳化嗰啲皮嘅實淨或者質地或者新舊嘅程度。咁另外我覺得 lounge 再加廉航係一個 perfect match 嚟㗎，因為又唔想食飛機餐嗰啲好難食嘅嘢啦，咁啊可以喺 lounge 度食啲好味啲嘅嘢啦，然後坐飛機就可以靜靜地瞓下覺，瞌埋對眼休養下啦。好啦，係時候又上機，我哋睇下 EasterJet 入邊嘅內容先。上咗呢架機開始就已經進入呢個日本嘅氛圍，機上面嗰啲好多都係日本人嚟，搞到自己好似即將進入日本咁樣，好興奮嘅心情，從韓國飛日本嘅感覺完全唔同。雖然日韓好近，但係日韓個感覺氛圍真係唔一樣。期待日本之旅。大家中意呢條片啊，條片幫到你啊，歡迎訂閱下 channel 啦，like 下條片啦，多謝大家嘅支持，拜拜，下次見啦。